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如一 YouTube， 有你哋嘅支持，我哋先至可以走得更遠。送出。上面都要一個，唔該，送出嚟，送出嚟，謝謝，望出嚟，謝謝。低少少頭。即係一樣啊嘛，啱啱。跟住嗰邊都係送出嚟，送出嚟啊！係呢度。好，跟住到嗰邊都要，嗰邊都要。下面呢個呢個。自己係咪都期待咗好耐啊？係啊，由上年9月知道呢件事啦，10月開始籌備啦。咁你知我好中意劇透㗎嘛，咁但係我都忍痛地完全要 keep in secret 啦，完全一少少都唔可以透露啦。咁所以就終於launch 咗去咗米蘭，等今日終於 officially 去 release 呢一個 collection 啦。咁係好興奮嘅，咁又話因為Giuseppe Zanotti 係一個好 iconic 嘅品牌啦，亦都係一個好 elegant 好係咯，係一個時裝界嘅一個指標咯。咁所以我自己係好榮幸咯，係啊。整咗啲咩 product 出嚟？今次我哋呢個 capsule 嘅 collection 咧，就係有一個黑色嘅 tote bag 啦、黑色嘅 boots 啦，同埋白色嘅 sneakers 係啦。咁就以玫瑰金啦、粉紅色嘅 touch 啦嚟做一個overall 嘅點綴咁樣咯。有幾多係你提議嘅 design 喺入邊啊？其實咁樣講好似奇奇怪怪，但係其實成個 design 係啦，即係成個 design 都係我自己好堅持、好想要嘅元素啦，可以咁講啦。因為玫瑰金係好代表到我自己好中意嘅一個 material 啦。咁跟住粉紅色亦都係我同神徒嘅一個link up 嘅顏色啦。咁同埋因為我自己最初接呢一個工作嘅時候，我自己即刻諗起愛啊，咁所以我就即刻浮現到係呢一個心形出嚟，咁所以我就即刻同 Mr. Zanotti 講話我好想有呢一個我平時好中意畫嘅心形去擺落3樣 product 度咁樣。係咩？係咩？香港。哇，好榮幸啊！係好榮，係咪好榮幸嘅？因為呢樣嘢對於香港人嚟講啦，又或者對於香港嘅娛樂圈嚟講，其實都係一樣值得開心嘅事啦。係啦，咁我都係咯，出道咗就嚟7年，係啦，其實都係好少嘅年份啦。咁但係都可以有咁嘅機會係咯，對於中意 fashion 嘅自己嚟講係好開心嘅。但係你都好成功帶動到經濟效益，或者買嘢係係咯，好開心可以推動到呢個經濟啦。學話大家話就係
好開心啦，其實係我覺得最主要係真係神徒啦，真係好支持我啦。我知道大家都同我一樣係好重視今次呢個 project 啦。大家都知道今次呢個 project 對我嘅 career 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里程碑啦，呢一步係好重大啦，咁所以好有意義啦。咁所以神徒都係傾力去支持，去買晒成個 collection 啦 ，sold out 晒啦。咁所以就係咯，真係好多謝每一位嘅支持啦，係真係every step of the way 大家都陪伴住我啦，同埋都真係用盡大家嘅100% 嘅力量去撐我咯。咁所以係啦，真係多謝大家。係咪嚟緊都會開 show 回饋神徒 B 嘅支持嘅？當然啦，12月嚟緊，今年年底12月頭就會有個人自己演唱會啦，係咁幾多場暫時我都仲未知啦，係啦，咁但係就今次我已經開始進行緊㗎啦，就係講緊個 theme 啊 costume 我自己開始，我已經揾晒 reference 啦，個 theme 我自己揾咗啦，咁但係我仲未同監製去商討嘅，我諗住揾多啲 reference， 做個好少少嘅文件出嚟先同佢講咯，咁係啦，咁同埋我喺自己學唱歌啊，同埋跑步練氣啊，所有而家收緊身啊，所有嘢我而家已經開始進行緊，咁所以冇話太早嘅，即係所有嘢都係越早開始就越好咯。場地方面係咯，場地得唔得㗎？遠定近？係咪新嘗試？哦，大場對好多人。點解唔講得嘅成日？問得好好你。佢話熟悉喎，我聽到佢講。哦，好熟悉咯，熟悉到唔熟悉。即係近唔近公司啊？唔近，如果熟悉嘅話，即係就唔近啦，即係好遠。佢話好唔近。好遠嘅，好遠嘅。佢冇叫我咁答，佢叫我講好唔近。係老地方。係咪老地方啊？哦，好熟悉咯，咁樣係啦，我照版主管咁答出嚟嘅。OK。收身，咁呢個收身係到時嘅。係咪播 show 機咁樣？咁其實熟悉我嘅都知道係我喺任何演出都點都會 show 少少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就今次會揀一啲特別啲嘅 show 嘅方法啊，特別啲嘅位 show 啊。即係冇睇過嘅唔係啊，唔係你，唔係啊乜嘢？平時係梳上面嘅嗰啲咩？唔知啊，未諗啊，我唔係做衫㗎。哦，我哋可以 propose 嘅，係咯，再諗啦，係啦，但係今次我覺得大家會中意嘅，因為係一啲好實質嘅一個 theme 一個形象嚟嘅，係啊。朱古力嗰啲咯。朱古力？哦，腹肌。新嘢啊，教主話要新。嗱，咁我都好耐冇 show 過朱古力嘅，我都好耐冇 show 過嘅。係咪新啊？係咪新？又點樣先係新咧？所以我哋兩啲即係腳板咁樣咯，腳板身咯都。關定。係，我原來由上年開始已經籌備啦。係啦。即係粗腳板。係，好新呢個真係，好好，你 proposal 好好，接納。但係另外，依家其實講翻賭場嗰套戲咧，係依家係咪現正進行中嘅模式咧？不嬲都係進行中模式嘅，咁但係 on and off 拍完，咁可能又等一等，又再拍完又再等一等再拍，咁同埋有幾組係佢哋拍咗，但係冇我份咁樣，咁所以佢哋都係 keep 住不停地進行，咁只不過個時間點可能拉得好長咁解啫。咁而家都係咯，我都仲係等緊通知，睇下下一次拍係幾時咁樣。咁進度大概去到幾多？我諗冇一半吧，冇我估咯。咁有你嘅部分咧？有我嘅部分啊？咁有我部分 far from 1/3啦，有我嘅部分。咁但係我覺得如果成個係我諗接近1/3咯，我估㗎咋，我亂估㗎咋。但係你嘅大部分戲份其實都係架車。其實唔係嘅，應該唔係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就係咯，大家期待下啦，同我一齊都期待下啦。但係今次喺賭場身上，都學到好多嘢。
其實我淨係拍咗我諗4組或3組啦，咁但係其實我喺嗰個身上係學到好多嘢嘅。咁其實係 from 佢教我嘅嘢啦，即係可能係因為好多我暫時拍咗嗰啲組數咧，我都係得1、2、3句對白嘅啫，好多時都係用眼神去表達嘅。咁所以好多時佢就叫我點樣去做得自然啲，唔好做太多嘢，係啦，即係越少就越好，越自然就越好，唔好過多。即係眼唔好碌嚟碌去碌太多啊！即係嗰啲沙石就盡量減少啦。咁呢啲都係我學咗好多嘅嘢啦。咁同埋我成日都留意住賭 Sir 去導其他演員讀嘅戲，咁你都會可以聽佢教人嘅時候，你都可以落到袋噶嘛。咁所以都係咯，淨係4組都已經睇到好多嘢咯。賭 Sir 咧都出名會鬧下人咧，有冇俾佢鬧過？暫時未有俾佢鬧過嘅，係啦，咁所以都幾順利啊！都冇讚我嘅，即係我唔知咩叫讚，即係可能話啱個 pick OK， 或者幾好咁啊，咁呢個都算讚嘅。即係多唔多唔使 NG 收貨啊？即係唔使好多。我印象中我 NG 最多次係三次咁咯。3次咯，係 around 3咯，3定4，3咯，係咯，咁所以都比我想象中順利嘅，係啦，順利嘅。但個檔期會唔會同你即係拍緊嗰套汪軒拍嗰套劇會有啲重疊？都一定會重疊㗎，咁睇下大家點樣配合咯。咁但係而家兩邊我都仲未收到通知話我幾時會拍咁樣啦，咁所以就係咯，要再等通知咯。咁同埋因為 The Season 我收到嘅通知我我負責嘅係只係第1集嘅一個類似musical / 我唱歌跳舞嘅一個角色嚟嘅，咁所以就應該唔會涉及到太多我嘅時間去做呢一個 project 嘅，咁所以大家都唔使擔心話會唔會同賭 Sir 套戲會撞得好交跨啊咁樣。汪軒都有對手戲。以我所知，我未收到呢個通知嘅，冇呢個通知嘅。Thank you。係。同埋咧，咁你有冇留意即係你嗰日同玩 po IG 出嚟，跟住就有網民解讀啦，解讀你 po 嘅嘢出嚟啦。我琴晚 po 過啲咩啊？Heartbroken。我 po 過 IG Heartbroken， 唔係我 po 咗雜誌吧。OK， 繼續。就有網民解讀你，即係有啲唔好嘅解讀啦。跟住又話你。你會唔會自己解讀翻一次俾人聽？解讀緊啲咩啊？死咯，我 get 唔到嘅點解？即係佢哋覺得係睇到少少食花生。食花生啊？咩花生啊？即係話你攞獎之後，嚇？就話你攞獎之後，即係點樣講？總之係咪我畫嗰張圖啊？係啊。我畫嗰張圖嘅解讀，我自己解讀就係我好愛我自己嘅 fans 神徒啦。咁我同我嘅神徒係互相保護㗎啦，兼且我用我嘅作品啦同埋成績去保護佢哋啦。咁面前一切嘅所有謠言啦，你哋一向睇嘅即係一路以嚟睇到嘅謠言啊，被中傷啊，或者一啲假嘅是是非非啊新聞啊，咁大家就望住。While being protected by Anson Lo 咁樣咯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就係你係冇生走㗎，都係，因為有啲人話你生走咗。生走？係啊。冇生走。過咗一日少咗㗎啫。過一日冇咗咋，我唔會生走。哇！我畫得好辛苦㗎，我點會生走佢啊？我畫得好靚添㗎，我覺得自己個海係有深色嘅粉紅色同埋淺色粉紅色做個海，我畫得好靚嘅，我係唔會生走，係嘛？大佬啊！我一張呢啲圖，我畫15分鐘㗎，話你知，大佬。我連畫個心，我都有黃色火同橙色火，佢哋嘅粗幼係唔一樣嘅。OK， 同埋神徒嘅頭同佢個頭髮個粗幼都係唔一樣嘅，所以我係擺好多心機去回饋翻俾我嘅神徒，我支持我嘅人。我點會刪走自己張相咧？所以你個幅都係神徒嚟嘅。
神嘅 picture。係啦 ，Anson 的圖片。大家大家唔好亂諗太多啦。其實都只係一個我表達翻我對神徒嘅感恩嘅心啦，同埋我哋互相愛嘅感覺啦。咁所以其實都係我哋自己開心嘅一個福利圖咁樣咯。咁所以就唔使太多嘅揣測咯。其實都係所以 take it easy 咁樣就 OK 啦。係。好啊，唔該晒。Thank you。